夏日熱辣辣，最啱就食返個糖水消消暑。今次小編喺調景嶺揾到一間新開嘅甜品鋪，一齊去試下先。鮮雜果脆豬仙草結合咗多款新鮮水果、脆豬同仙草，口感豐富，消暑解渴。龍眼冰除咗食到龍眼嘅清甜，仲有濃郁嘅椰香，食一啖就透心涼啦。夏天又點少得當造嘅芒果呢？呢幾款甜品一定啱晒芒果控啊！另一款人氣推介，招牌一甜仙草。一碗有齊桃膠、蓮子、紅豆、芋圓同埋麻薯，材料超級豐富。想養顏滋補，呢一款特級桃膠香芋紅豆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傳統嘅糖水方面，芝麻杏仁茶夠晒濃郁順口，仲加入咗西米增添口感。講到經典嘅口味，又點少得紅豆沙同芝麻糊呢？每一啖都口感細膩，味道香濃，散發住濃濃嘅懷舊氣息。咁多選擇，總有一款啱你口味。記住 CLSS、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Vegeta 頻道，一齊發掘更多美食啦！